唐詠心唔忿氣，你要同佢分手，就諗住一拍兩散，走去揾鄭伊婷攤牌。我真係估唔到佢會咁做。佢搞到我同 Peggy 離婚，搞到我人又冇錢又冇。你老婆做咩啊？冇有人打牌嘅？咁正過啊？做乜嘢啊？你自己做過啲咩？你自己知。你唔講我點知啫？你知啦，你老公我啊，不嬲都係麻麻啲聰明嘅咋。你掂我女人，唔好掂我啊！做咩？夠膽上嚟唔敢講嘢？開聲啊！對唔住啊，我知我唔應該去揾你老婆噶，你原諒我啊！你搞到我同老婆反晒面啊，仲趕我出嚟添啊！叫我原諒你？不如我做你老婆啊！我會做得好㗎！發神經啊你！我貪你咩啊？你睇下你啊，成隻怪物咁啊！又冇錢又冇身材。我跟咗你咁多年，我為你做咗咁多嘢，你竟然咁樣對我！喂，你自己心甘情願嘅喎，我冇逼過你喎。冇，我唔可以冇咗你㗎，我會死㗎！係啊，早死早着啊，精怪物嚟㗎！你個衰人啊！我為你做咗咁多嘢，你咁樣話我！喂，神經啊你啊！估唔到我哋嘈緊嗰陣，整着咗個視像電話，仲駁咗翻屋企添。黐線啊！你先走啊！我報警拉你啊！我打死你啊！喂，黐線啊你！黐線啊！喂！當時真係好驚，個心好亂。我知道頭先嘅殺人證據已經傳送咗翻屋企，所以我知道第一件事我要做嘅就係翻屋企洗咗啲證據佢。我洗晒啲影像之後，就趕翻去處理條屍。為咗方便棄屍，我將條屍肢解，我抌去唔同嘅地方，
仲將佢乳房割咗落嚟，諗住萬一條屍俾人揾到，都可以轉移視線，嫁禍俾個整容醫生。跟住嗰晚，即刻飛咗去倫敦，諗住揾阿 Peggy 箍煲，但係最後都失敗。我翻咗去香港之後，我知道你哋已經查緊取仇嗰件事。冇幾耐仲懷疑到我添，所以你就放火燒工作室，想毀滅所有嘅證據。但你點都估唔到，我哋可以還原翻你洗咗嘅殺人過程。唔想㗎，我錯手㗎咋，係主持佢自己攞嚟㗎，佢仲累埋我添啊！喂，飲杯，飲杯，喂，搞咗咁耐，飲多杯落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因為唔開心啊？唔係啊，諗翻起隻手一啲所作所為，仲邊度飲得落啊？竟然連一個對自己咁痴心嘅女人都殺得落手。最恐怖咧，就係到最後都唔覺得自己有錯喎，將所有嘅責任推到個女人身上。總言之，啲男人都衰到貼地嘅。哇！小棠菜你唔係啊嘛？一竹篙打盡我一台好男人喎，係咁意睇下細啊！多謝晒劉元，多謝晒。佢已經係最差嘅一個嚟㗎啦。喂，劉元，喂，我的確唔錯喎，賺賺。唔錯啊你！我諗大家都知道，我一向都冇咩不良嗜好㗎啦，好男人喎，仲唔係我？咁既然大家係好男人嘅話咧，就應該做一善事啦嚇。我媽咪咧就參加咗個舊衫捐贈活動，咁而家咧就收集緊啲舊衫捐俾所有需要嘅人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應該嘅，應該嘅。冇所謂嘅。我唔係好男人，我都會支持。多謝。你以為你唔係啊？唔係，成個男人婆咁定位？關你事啊？成身男仔沙。喂，好啦，嗱，大家都辛苦啦嚇，今日啊放早啲，睇樓嘅睇樓，餵妻嘅餵妻嚇，拍拖嘅拍拖，夜少少我同 Dr. Lip 咧嚟你屋企收舊衫，OK？ 好。小棠菜有冇鉸剪啊？有啊，喺個桶度。我自己得㗎啦，用呢個。係啊。 OK。誒，過門都係客，你等我嚟得啦，你坐下啦嚇。係咯，你演波仲咁忙啊？我哋飲杯茶啦。哎呀，你個膝就爆棚啊！呢啲情況。好㗎。 OK，慢慢坐。慢慢啊。誒得。收集咗咁多。攰唔攰啊你？唔攰，飲咩啫？唔使啦，唔使飲嘢啦，我哋差唔多要走啦。我好攰啊！我今晚喺度瞓啊。我哋。佢仲留住曾 Sir 送俾佢嗰兩條裙，同埋嗰支曾 Sir 話好中意嘅唇膏啊！我諗小棠菜仲好中意阿源㗎。咁你唔好拎出嚟講啦，當唔知算啦。你唔係諗住放棄係嘛？但係我唔可以淨係顧住自己嘅幸福，唔理小棠菜嘅感受㗎嘛。感情嘅嘢係咁噶啦，唔係你欠我就係我欠你嘅，點可以話計得清嘅啫？喂，我要搞錯啊！唔好意思啊。喂，咩特咁啱啊？唔好意思，我賠翻俾你啊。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嘿，等陣啊！點啊，Madam？今次又想過我隨地抌垃圾啊？上次我係惡咗啲，但係你打人係你唔啱啊嘛。投資嘅嘢如果有風險㗎啦。
喂，咩啊？咩投資啊？你講緊咩啊？雖然我男朋友幫你投資蝕晒啲錢。哦，呢啲嘢係咪你條仔同你講㗎？呢條大滾一講啲嘢你唔好信啊！佢昆你嘅啫，佢做鴨㗎。你講嘢尊重啲好喎。喂，我使乜尊重佢啊？佢勾我大佬條女啊，我哋咪教訓佢咯。喂，係咪佢唔想你知道佢個底啊？作個古仔嚟氹下你啫嘛？都懵下懵下。寶賢，早晨。早晨。你冇嘢啊嘛？冇啊。陣間一齊食 lunch 啊！我要睇個 schedule 點先啊！一陣間喺 canteen 度撞到咪一齊咯。我先先。喂？小棠菜啊？咩事啊？今日出去食飯啊？我今日好忙，晏啲至算，係咁。小棠菜，唔聽人哨頸。唔係啊。有陣時做女人咧，唔好硬邦邦，實在冰山咁。男人劈得多會手軟，應該大方啲、溫柔啲、斯文啲、體貼啲。好似有感而發噃，做咩？同阿 Doctor Lee 有事啊？應該冇咩嘅。尋晚你屋企咧仲有講有笑嘅，但係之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佢有冇同你講啲乜嘢啊？佢就係冇同我講啲咩，所以一搞到我都唔知乜嘢咁。所以話咧，你係女人咧，係世界上最難捉摸嘅動物。可能佢呢排多嘢做，先至會咁咧。希望。喂，小溫雜誌睇下。哦，攞去咯。唔該，唔使。阿叔。係，Doctor Lee。寶賢啊，我幫你叫咗嘢。Doctor Lee，啊 Doctor Lee，啊 Doctor Lee 啊，你點解可以越嚟越靚嘅？口花花你啊！咦喂喂，小棠菜你睇下，泰倫斯同埋上次嗰個女人啊！小棠菜，我嚟睇。哇，時間都有晒喎。哇！展身外切，要盡男